Hello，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今日我要同大家介紹咧就係 MGSD 機動戰士高達特種計劃嘅自由高達，作為第一隻 MGSD 嘅商品自由高達啦，咁我覺得係出得非常之用心嘅 Bandai。我本身以為呢一個 MGSD 咧嘅自由咧係抄翻 MG 2.0嘅自由嘅啫，咁但係咧玩落嘅時候同埋睇佢外形咧，發覺佢同 MG 2.0嘅自由咧都有好大唔同嘅。咁首先喺翼嗰方面咧，就已經佢嘅收納狀態已經唔再係普通自由嘅形態啦，反而有啲偏向就係上海自由嘅形態啦。咁佢外形咧雖然都好接近2.0嘅自由啦，但係其實你玩落去啊，機關啊外觀咧都同2.0差距好大嘅，絕對唔係一個搬字過紙嘅 MG 系列嚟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喺作為第一彈嘅 MGSD 嚟講咧，自由高達係出得非常之用心嘅。咁我而家咧就會示範一下佢嘅可動同埋咩特別嘅玩法啦。OK， 咁首先咧我哋見到佢嘅頭部咧。佢嘅頭部嘅比例啊，同埋佢外觀咧，其實都非常之靚嘅。咁有別於一般嘅 SD 嗰種比較簡約嘅線條啦，MGSD 嘅自由高達頭部咧，佢應有細節都有啦，甚至比2.0嘅自由嚟得更加精細嘅。咁就算你獨立唔當佢一個模型拎佢頭出嚟做一個擺設嚟講咧，都非常之漂亮嘅。咁佢可動咧都非常之高嘅，二重關節嘅設計啦，令到佢可以個頭下得非常之厚啦。咁旋轉嚟講咧，亦都冇太大難度嘅，即使佢頭角咁大咧，亦都冇太大嘅干涉嘅。好，咁啊，跟住到手啦。咁手咧，旋臂嚟講咧，既然佢係 MG 作品咧，咁基本嘅可動咧係一定有嘅。咁你可以見到，亦都可以係一個唔錯嘅可動範圍啦。好，咁啊手臂啦，手臂亦都做到超過90度嘅屈爭啦。然後手咧都係有好普通嘅旋轉啦。咁跟住就到佢膊頭啦，膊頭咧肩胛部分咧係可以有向下拉再掀起嘅玩法嘅連動嘅，咁就比自由2.0咧都嚟得更加 detail 嘅。咁跟住咧就到呢個排氣口啦，排氣口咧係有連動嘅，你向下拉咧上面就會掀開噶啦，咁就睇得出 Bandai 嘅用心啦喺呢度。好，咁啊到腰啦，咁腰咧普通旋轉咧係冇問題嘅。跟住咧，佢嘅二重關節咧，令到佢咬腰幅度係非常之巨大嘅，可以去到呢個程度嘅咬腰啦，非常之誇張，甚至你喺2.0都冇出現咁誇張嘅程度。好，咁啊到駕駛艙啦，咁啊唔好見佢因為 SD 關係咧而冇咗駕駛艙喎，佢係 Bandai 真係好用心咁設計翻個駕駛艙出嚟嘅，即使入邊你係擺唔到人仔，但係佢都咧係可以打開駕駛艙嘅。咁可以見到呢個 SD 都係五臟雖小，但係咧乜嘢都齊晒嘅。咁啊到磁軌炮啦，磁軌炮咧佢都係一個連動嘅，你見到咧打開出嚟咧，佢係有一個齒輪嘅關係嘅，即係你只要打開一邊咧，佢就會自動彈出另一邊噶啦。咁但係佢外觀嚟講咧，我又覺得2.0嘅磁軌炮咧反而就比較靚啲嘅。咁我覺得 MGSD 呢個磁軌炮嘅 design 咧就有啲 over 咗啦，佢太多不必要嘅設計嘅。好，咁就手把位啦，手把位都係可以噴出嚟嘅，咁又還原翻整個自由高達應該有嘅嘢。咁你擺翻嘅時候咧，連動咧都係一樣噶啦。好，咁磁軌炮嘅可動咧都非常之廣嘅，你可以向後啦、旋動啦。咁而光速軍刀咧，亦都係收得非常之緊嘅，冇咗以前好鬆嘅嗰種光速軍刀擺法噶啦。好，咁啊前裙甲獨立分件，後裙甲亦都可以向上掀嘅。咁啊到腳啦，咁腳咧佢嘅可動咧亦都非常之可觀嘅。咁你首先睇下啦，佢抬腿啦，然後咧你向下伸嘅時候咧，大髀係有連動嘅，可以見到佢有一個鏤空嘅設計啦，係啦。咁就算可動範圍咧都係有MG 應有嘅程度啦，雙重關節啦。好，咁啊小腿啦，咁小腿咧就因為佢 SD 嘅關係就冇乜太大嘅 detail 啦，咁啊純粹係一個唔錯嘅細節位嘅啫。咁啊到腳掌啦，腳掌係採用咗二重關節，咁你腳咧就可以向上踢起個腳尖啦，而屈埋腳踭亦都可以嘅。咁佢可動接地咧亦都唔錯嘅。咁你見到佢嘅腳咧係獨立兩邊腳掌嘅，咁佢接地係非常之唔錯啦。OK， 咁講下武裝方面啦。咁武裝方面頭先講過啦，光速軍刀同埋磁軌炮咧都係有唔錯嘅可動表現啦。咁步槍咧，步槍亦都係同 MG 2.0咧係接近嘅個可動同外觀。咁應該有嘅都有啦。咁譬如光速步槍亦都可以收納喺裙甲位啦。
一樣都係橫嘅卡扣啦。咁光束軍刀咧，佢呢度有個好細心嘅位置啦，咁就係你打開呢度，然後咧就可以將光束軍刀咧抽出嚟噶啦。咁就有別於以往啊 HG 嗰種好鬆嘅卡上去嘅感覺啦。咁呢個設計既可以好牢固咁樣合上，亦都唔察覺係有任何唔係好唔合理嘅地方啦。咁呢個設計咧，我相信咧，希望可以延展落其他 SEED 系列嘅機體啦。咁基本啦，光束軍刀咧可以對接啦。咁呢個同 HG 自由咧就基本動作啦，咁就可以合埋嘅。然後咧將呢個卡扣咧裝翻落去手部就得啦。咁亦都可以重現翻自由大戰天意最後一擊嘅時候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盾牌。咁盾牌其實就冇乜太大嘅可動關節嘅。咁啊最主要佢都係類似自由2.0嘅多重關節啦。咁就令你嘅盾牌可以手持同埋放喺手踭上面啦。講下對翼啦。咁以往咧自由高達對翼咧嘅設計多數都係咁樣嘅形狀啦。咁喺 MGSD 嚟講咧，佢同上海自由咧係差唔多嘅設計啦。咁啊佢對翼咧可以收埋變成一個單翼設計嘅。咁展開嘅時候咧，亦都可以將佢嘅副翼咧獨立展開嘅。咁樣可以喺展開嘅時候咧就可以擺到更加可動感高嘅 pose 啦。咁啊大概係咁啦。咁佢呢度咧其實個可動咧就比自由2.0咧嚟得高嘅。咁但係外形方面咧就可能大家就要睇下邊一個會比較靚啲啦。咁我個人覺得咧，雖然佢展開可動係唔錯嘅，即係多咗可動嘅，但係咧外觀嚟講咧，我就中意2.0嘅自由多啲啦。咁呢度你可以見到佢個可動獨立都幾高嘅。咁但係咧就小心啦，佢零件亦都比較鬆散啦。好，咁就去到上方嘅炮位啦。咁炮位咧呢度就可以獨立旋轉可動啦。咁就可以令你擺出射擊時嘅狀態咧就更加方便啦。咁呢度係比2.0自由好嘅地方啦。好，咁又你可以咁樣啦，獨立落嚟，然後就旋轉啦。好，咁而家裝翻上去自由本體，咁就俾你睇下。OK， 咁全彈發射狀態底下咧嘅自由高達 MGSD 自由高達咧就係咁樣嘅。咁佢炮身咧，我覺得磁軌炮就可以短翻少少嘅。咁始終睇開都係平排嘅自由高達啦。咁上面炮身可能略嫌顯得冇咁有霸氣嘅。咁但係喺翅膀上咧，佢都非常之高可動嘅。咁睇翻咧就不失 SD 嘅有種比較 Q 版嘅感覺啦，亦都有自由應有嘅霸氣。咁所以我覺得咧 MGSD 嘅自由咧係俾人一個比較用心嘅作品嚟嘅。咁我覺得有興趣師兄咧就可以入手一隻嚟感受下 MGSD 自由啦。